server loading 啊。唔理啦，直接係咩？好，咁首先咧就係咧，我哋咧咁樣，我哋本身會指示牌咧，我哋係咁樣就咁樣 east 就得噶啦嘛，就可以將佢咁樣，然後咧我哋又可以將 east 咁樣喎，咁咧我哋咧咁樣快速咁樣咧就會好似我而家咁樣啦。睇下咯喎，又真係可以咁搞喎。好，然後咧就我哋再嚟啊。啟用遊戲暫停。咁咧就唔會同大家睇下遊戲暫停嗰類噶啦。總之咧就係咁樣咧，就會係咁樣噶啦。我都唔知點解。好，咁呢個視頻咧就到此完結，拜拜。